大家好，早晨。今日呢度呢太凍啦，所以我5點幾就起身啦。咁呢，一起身呢，我就揾到一段新聞啦，就係豪仔呢終於反擊啦。我琴日呢剪咗嗰段片呢，都係因為啟發於劉定堅嘅。果然呢，今日呢就係收到豪仔就話，其實呢，佢大哥呢就係將佢老婆嗰啲説話呢剪走咗，就冚翻成一啲好似話緊勒索緊佢老豆嘅一啲話語。其實都諗到啦，即係一個長期對老豆有苛索嘅一個人啦。咁佢講嘅嘢都唔會係即係真得去邊啦，係咪先？所以我都係相對於企喺永豪嗰邊嘅，即係我覺得佢嘅細仔鼎爺嘅細仔係相對地會老實啲啦，同埋真係對鼎爺係好啲啦咁樣。咁至於呢，睇返啦，佢哋兩兄弟今時今日變成咁忤逆啊，一個咁孝順啊，其實同佢屋企嘅教養有冇關係呢？因為我見到生仔要考牌嘅 Facebook group 呢，就講埋鼎爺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呢件事可能又同鼎爺冇乜關係，因為鼎爺同思明係離咗婚，咁佢可能對住個仔嗰啲時間唔係咁足夠啦。而當佢見翻面嘅時候，因為去咗美國一段時間嘛，當佢再見翻面嘅時候，就好希望盡量補償。咁呢個呢，亦都係點解佢成日都要俾錢個大仔養大仔一家咁樣，覺得自己係有一個責任。咁但係至於佢哋兩個嘅性格係點樣培養呢？呢個係就關於媽媽㗎啦。咁媽媽從細就將佢哋撫養權攞咗啦，然後呢就帶佢哋去美國啦。咁從一啲思明嘅訪問呢，阿思明佢係講到明呢，佢好培養兩個仔啊，而呢係帶佢哋去美國啊讀大學啊咁樣。佢講到讀大學係咪？但係我哋睇翻永漢嘅錄音呢，阿永漢話自己高中都未畢業嘅。咁即係話，其實阿思明佢係有心呢去維護個仔嘅聲譽啦，即係個仔其實冇讀過大學嘅，但係佢就話佢有咁樣啦。咁另外呢個已經係一個大話啦。另外就係當佢講到傳媒曾經呢，就對阿嬌事件呢，就話砌佢個仔嘅生豬肉，就覺得好心痛，覺得點解傳媒要毀咗佢個仔嘅一生？其實我想講呢，其實唔係啲傳媒毀咗佢嘅仔嘅一生，而係佢個仔自己係毀咗自己。因為其實你追女仔係可以，但係你話阿嬌係你嘅前世情人啊，呢啲咁嘅嘢呢，其實我覺得可能目的亦都唔喺阿嬌身上咯。可能目的係想刷存在感啊，博多啲上鏡啊。咁佢用咁嘅方法呢，只會令人覺得佢係非常之白卡。咁一個白卡嘅人，佢點會受到一個女仔垂青呢？同埋，就算你唔係真係想追阿嬌啊，你只係想博上鏡啊，博即係喺電視台有份工啊，
咁但係你都已經衰咗啦，因為你將自己嘅形象搞到非常之神經啊，即係好似唔正常咁，邊個揾你拍戲，邊個揾你拍電視劇，係咪？而記者可能只係有啲加鹽加醋啦，因為嗰個年代嘅記者係好鍾意將事情可能誇大啊嘛。但係事實上你係做咗啲嘢喎，咁人哋亦都冇砌你生豬肉啫。但係佢媽媽啦、思明啦就話啲記者砌佢生豬肉，但係佢冇諗過去勸佢個仔，喂，其實你唔好咁做啦。作為一個藝人，你係要謙虛啲啊，做啲正常嘢啊，咁你先至會有出路。佢冇咁教佢，佢只係覺得，喂，係你蝦我個仔啊，唔係我個仔做得唔啱啊咁。咁呢啲咁嘅偏袒呢，亦都係會令到佢仔覺得，哇，阿媽都撐我喎，咁我再做啲過分嘅嘢都係啱㗎啦，係咪？所以呢，到最後呢，永漢不斷苛索思明啊，譬如要佢轉層樓俾自己啊，或者係控制佢嘅行動啊，就為咗勒索鼎爺嘅金錢啊咁樣。其實佢做呢啲嘢呢，佢都係因為真係冇人去引導佢，你咁樣做唔啱。佢就以為自己一直都係啱，又或者其實因為母親比較偏心大哥，所以令到呢細佬呢從小呢，即係可能即係比較自卑啊，或者係冇自信心啊，所以呢一直讓啊、忍讓啊、忍讓啊咁樣。好多人話佢懦弱啊咁樣，我覺得呢啲係一啲討好型人格，因為覺得咁樣即係可能自細覺得咁樣媽媽先會對好啊、愛我啊咁樣。咁但係問題其實討好型人格都有佢嘅好處嘅，因為佢會係比較謙卑啊，比較識得點樣做人啊，有同理心啊咁樣。咁反觀呢，大佬呢，佢係即係比較自戀型人格啊。佢覺得你有錢就要供養我，你有錢就要俾我。我做高中未畢業，我做得啲乜嘢呢？係咪？其實佢一生都冇諗過，佢一生都冇諗過要揾工。其實真係好可憐嘅，呢種人反而係非常之可憐，因為佢冇目標，佢唔知道自己做咩。細佬反而哇，佢教漂移啊，佢自己漂得好靚啊，漂得好勁啊，咁佢自己有個自信喺度。但係大佬呢，其實佢一生都係唔知道自己做啲乜嘢好，佢冇個目標。其實我覺得反而係害咗佢，即係你覺得即係個阿媽覺得我錫個仔啊，我維護佢啊，維護佢自尊啊，我要幫佢，但係反而呢，今時今日睇返啦，就害咗個大仔啦。咁呢，係咯，都冇辦法啦。如今係希望即係鼎爺係唯有只可以即係切割佢嘅關係，即係盡量就唔好再俾錢啦。你話真係要斷晒成個關係好難，但係真係即係好似俾錢去賭咁，只係害咗佢。你等佢揾嘢做啦，真係等佢自己去搞掂啊！一個人有手有腳，冇可能呢係生存唔到，尤其是喺香港係好容易。你又唔係喺外國，係咪？係咯，今日就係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